Hello， 大家好，我哋今日咧就有一个 updates 嘅同军事有关嘅议题啦，又系请教军武起源嘅主持 Larry 啦。咁我哋先讲少个 background 咧，就系话喺乌克兰战争期间啦，咁大家都会担心擦枪走火，今次啊好似系终于叫擦枪走火啦，只不过系相撞嘅两架无人机，咁所以就唔会有人命嘅伤亡。咁但系美俄双方咧，应该印象中就系都系叫直接嘅一个 clash 啦。咁当然细节咧，仲要系好多嘢唔清晰嘅。咁但系佢嘅后续系点咧？国际法层面我哋可以点理解咧？对国际关系有咩影响等等咧？咁我哋不如先请Larry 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其实成件事喺而家可以公开睇到个资讯嘅来龙去脉系点样相撞嘅咧？好啊 ，Simon 你好啊，大家好啊。咁啊，呢个消息咧，其实就即系睇翻美国嗰边啦。咁啊，讲紧系欧洲咧嘅上昼时间7:30左右啦。咁啊，当时咧就发现咗啊，就系咧美国呢边咧控制一架无人机叫 MQ-9 啦，咁啊，我哋叫做死神无人机啊，咁咧佢喺黑海嘅上空，咁啊其实就冇标明咧黑海边个地方嘅，咁啊黑海嘅上空咧就执行紧呢个情监侦嘅任务嘅时候咧，就发现唔妥啊，即系发现咧就机咧好似失去咗联络，咁啊最后咧就完全系冇办法再控制啦，同埋冇办法再得知到呢部机嘅下落嘅情况之下。咁於是咧就都即係有個警告咧出現咗啦咁樣。咁當然咧，即係我諗咧，事後揾翻好多雷達唔同嘅信號咧，咁會發現咧附近應該有俄羅斯嘅戰機，尤其是咧有呢個蘇-27啦兩架嘅戰鬥機咧，就應該當時係喺呢個 MQ-9 嘅附近咧出現嘅。咁而咧根據翻咧佢哋咧嗰個嘅情報啦，尤其是咧就即係事後我哋睇得到咧，佢講咧當時應該兩架嘅蘇-27咧喺附近咧就干擾住呢個 MQ-9 嘅飛行，咁啊時間長達30至40分鐘，而當中牽涉到嘅干擾行為啲乜嘢咧，就牽涉到咧佢哋包括用機油去潑向咧呢個嘅 MQ-9， 咁啊機油潑去咧呢個都係一個好危險嘅行為啦。咁啊另一個咧亦都咧喺佢嘅前方穿插啊，咁啊即係利用嗰啲機動嘅動作咧不停咁樣穿插。咁啊當然咧去到最後點解呢個 MQ-9 會被擊落咧？佢哋暫時咧，美國得到嘅情報就係佢似乎個尾部一個尾掌啦，嗰個螺旋掌嘅地方咧就損壞，咁損壞之後咧，最後咧就跌咗落去黑海啦，因為就失去咗個動力噶啦咁樣。咁而據報咧，就蘇-27好可能咧個機體都有損傷，咁啊應該都平安咧翻去到克里米亞嘅空軍基地裏面噶啦。所以咧就住呢次事件啦，個美國咧就係責成咗，咁咧亦都警告咗咧俄羅斯呢邊咧進行一個咧不安全、不專業嘅危險飛行行為，咁啊導致到咧美軍嘅資產嘅損傷啦。咁而呢單嘢咧，亦都咧已經通報咗去美國白宮，咁啊亦都由美國嘅國家安全顧問沙利文啦，就向咧美國總統拜登咧做咗個匯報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咁講，美國咧同埋俄羅斯呢邊啦，最高嘅兩邊咧都係即係收到呢個消息噶啦。咁甚至乎咧，即系而家喺俄羅斯嗰邊嘅外交，即係駐美國嘅外交，俄羅斯嘅外交部啦，嗰邊嘅官員啦，咁啊，亦都咧被譴責啦。咁都係佢嘅説法就話咧，可能係 MQ-9 咧危害到咁啊，俄羅斯咧喺黑海附近嘅領空嘅安全，咁啊，所以咧就有件咁嘅事啦，咁樣。咁所以咧，暫時雙方咧就都係各有佢哋嘅執持啦。所以暫時咧，成個事件嘅 picture 係點咧，都仲有待更加多嘅資料落實啊。我哋先问翻啲factual 嘅关键先啦。事发地点系咪属于即系 public 定系有明确嘅主权范围先？而家去观察咧就未有定案，因为咧就问翻一啲美国国家安全嘅一啲嘅发言人啦，都唔肯讲嘅。咁啊，暂时都话咧黑海嘅上空。咁我哋估计咧，如果喺黑海上空嘅话咧，有机会第一就真系进入咗咧俄罗斯嘅克里米亚咧嗰个领空嘅附近啦，咁样。咁第二个咧就好可能纯粹公海，即系我哋讲黑海嘅公海嘅地区。咁如果你系公海嘅地区咧，然之后唔知用啲乜嘢手法将佢击落都好啦。咁啊，呢个绝对系一个挑衅行为嚟嘅。咁但系如果你话喺俄罗斯嘅领空附近，例如话咧，我哋讲紧喺12至24海里之间，我哋叫一个咧。国际嚟讲唔算系领空领海，不过就算系避连区嘅地方，如果咧喺嗰度将你击落咧，就会有啲针着咧个情况会出现。咁所以其实好似三人话斋咧，佢跌落去或者佢被击落嘅位置咧，其实系会产生个好大嘅嗰个观点个不同嘅。我哋分别喺呢几个 scenario 可以去研究一下嘅，即系如果系一个 public 即公开嘅上空，咁头先你讲咗啦。但如果系克里米亚上空，咁因为喺美国即系官方立场系唔承认克里米亚系俄罗斯领土噶嘛，
咁咁其实佢如果喺正佢上空，咁喺而家俄罗斯嘅研判就会系侵犯领空啦。但对美国嚟讲，呢个系佢要支援嘅国家嘅领空嚟嘅。咁其实通常去到咁样嘅 case 会点处理呢？其实去到呢个 case 嘅处理呢，就都相当尴尬嘅。个尴尬在于就系究竟点样去控制呢最后件事情嘅发生，会唔会去到一个失控嘅局面啦？咁样。咁我哋都唔好淨係话呢美国嘅情况啦，即係因为美国今次呢佢系咪真系飞入去十二海里呢都好难讲。咁但係例如话我哋就以英国为例啦，咁英国呢喺2021年嘅时候啦，咁当时呢我哋讲英国嘅皇家海军呢带出咗佢哋嘅 CSG21, 即係佢哋当时浩浩荡荡嘅女王号呢个打击群呢，系嚟到东，即係我哋嚟我东方呢边呢做咗个远洋嘅一个嘅训练啦。咁当时呢路经呢就系克里米亚嘅。咁当时呢佢哋其中一艘嘅军舰啦，咁呢就四五型嘅军舰，其实系有踩入去克里米亚嘅十二海里以内嘅。咁当时踩入去嘅时候呢，咁即刻俄罗斯派出呢一架呢苏-24嘅战机啦，咁呢就携弹啦就过嚟呢，系一个威胁呢英国嘅军舰嘅行为。咁呢个情况呢，英国嘅表示就系我就系特登踩入去，因为十二海里唔系属于你，系属于乌克兰。我已经通报咗乌克兰，而乌克兰亦都可以俾我踩入呢十二海里嘅。咁我已经通报咗啦，唔系你嘅领海，唔系你嘅领土，所以关你咩事呢？咁样。咁如果你打中我呢，绝对系挑衅行为嚟㗎。咁呢度呢，其实双方都僵持咗呢几耐下。咁所以呢个做法呢，见到其实双方最后都有收手，即系包括英国嗰边就算啦。俄罗斯嗰边咧，就算抌咧，都系抌哑弹啫，佢都真系唔敢抌实弹嘅。咁啊，飞过咧，就最后都纯粹一个咧象征式咁样咧，就通过就算。咁所以咧，去到呢刻咧，我哋就会见到咧，反正玩呢种嘅游戏咧，可以当佢系一个咧胆小姐游戏啦，你又可以当佢一个黐线佬游戏咁玩咧，又得嘅。咁至于最后个双方结果点咧，就要睇大家喺嗰个博弈嘅过程入面要计算嘅得失啦。例如话，如果今次咧摆翻喺俄罗斯同美国咧两边，咁美国如果佢唔承认你嘅十二海里踩入去，佢嘅得就系佢可以 claim 到胜利，就系呢件事就系我哋美国嘅主张系啱嘅，所以你唔敢喐我。咁如果佢嘅失咧就系最后架无人机咧就冇咗啦，咁呢个咧就佢嘅失，咁所以佢就要计算个得失值唔值得玩呢个游戏。咁俄罗斯呢边一样嘅，就如果佢系坚持呢个系十二海里佢嘅领空领海咧，要将你击落嚟咧。得嘅地方就系佢可以保持到佢嗰个领空领海主权个主张啦，但系都要失嘅就系已经得罪咗美国啦，咁啊随时咧可会令到美国有一个藉口咧参战，然之后咧乌克兰战争里面咧，如果赢上咗美国咧，佢哋嘅胜算就会大大减低啦，甚至乎令到对方招惹到佢喺克里米亚呢度嘅大力嘅军援嘅话咧。对俄罗斯嚟讲都系得不偿失噶嘛，咁所以如果喺呢啲国际之间咧，嗰个嘅竞赛嘅呢啲嘅竞技啊，或者我哋个 my game 入面咧，后面好多嗰、那个国家利益入面咧，系需要精准咁嘅计算。头先你讲到咧，就系克里米亚上空啦，咁但系如果我哋再进一步啦，如果喺正真系冇争议嘅俄罗斯领土上空发生，即系美国如果摆明系 spy 入去嘅，咁又会点处理呢？其实咧，如果你话喺俄罗斯上空咁样啦，咁咧就如果最后系被击落嘅话，究竟会点咧？咁即系如果你入咗去俄罗斯领空被击落咧，咁啊俄罗斯就会振振其词啦，咁咧就觉得入到领空嘅嘢我击落就冇问题。咁啊美国都冇声出嘅，如果理论上咁啊上到联合国咧都冇受报。不过而家个问题咧就可能更大争议就系，而家咧就系佢派出有人嘅战机，佢咧追捕呢架无人机。而咧嗰个领空咧，咁如果真系唔喺俄罗斯领空嘅附近的话咧，其实嗰个争议咧就可能更加大添。就系喺个国际领域上面，如果发生咗呢啲咁嘅冲突，其实应该点算咧？咁其实都有先例嘅，即系例如我哋观察，例如话中国以往嘅歼八啦，咁对上咗美国嘅侦察机 EP3E 啦，当年喺2001年嘅陵水机场事件咧，其实都话俾大家听噶啦。咁反正呢啲咁嘅国际冲突咧，开战嘅可能性好低，但系会令到双方咧短期咧都会有个紧张嘅局面会出现啦。咁尤其是如果当中你牵涉到有人员嘅伤亡，咁啱啱讲嘅事件咧，陵水机场事件咧。就咁啱就中国有位机师啦，王伟啦，咁啊驾驶住歼八，
咁啊，最后咧击中咗美国嘅 EB3E， 但系反而佢自己嘅飞机咧损坏严重失控，跟住坠咗落南海，最后咧就冇办法搵得翻，咁啊被宣告死亡啦。咁啊用即系呢个事件落幕。咁啊，美国嘅 EB3E 嘅侦察机咧，亦要被迫降落中国嘅陵水机场啦。最后就俾中国嘅解放军拆点，然之后研究，然之后大概过咗一个月之后咧，再咧以碎件咧上翻咧，就交翻俾咧美国啊做一个作结啦。咁而中国透过呢个事件咧，就将佢哋个侦察机嘅技术大大改善啦，去到今时今日啦，即系可以咧系追到美国啦，大致上追到美国同一代嘅技术咧个情况啦。咁所以见到咧，凡真系呢啲咁嘅擦撞冲撞嘅事件咧，咁啊除咗边个唔啱之外咧，可能大家仲要再计算就系事后、事前同事后最后嗰个得益个位喺边度。咁啊，然之后就再研判咧，就再做一啲嘅反应出嚟。咁啊，要俾国民交代啦，要喺国际之间个面要落得到啦，同埋最紧要咧就系都系以尽量减少冲突咧嚟作为即系嗰个解决事情咧嗰个嘅基石啦。你讲到呢个中美南海撞击事件咧，我即刻感到好亲切啊！即系呢个系我当年 PhD thesis 其中一个 case study 咧。咁嗰时系睇咗好多啲中国嘅网民嘅回应啦，同埋西方嗰啲回应啦。咁但系我谂而家对呢个廿年前嘅事件就会比较清晰啦。如果要你而家去研判呢个廿年前嘅原案啦，究竟系即系美国叫做明目张胆去 spy 中国嘅嘢啊，定系中国处心积虑要即系骑劫架机落嚟去即系睇佢啲技术咧，定系？纯粹系一个擦枪走火嘅意外咧，即系三个 option， 你会拣边个咧？我觉得其实真系擦枪走火意外比较多，因为咧，对美国嚟讲咧，佢去做前沿侦察咧，根本就每一个国家都唔会陌生嘅，即系包括中国又好，俄罗斯，就算系其他国家咧，佢哋都清楚，只要咧牵涉到美国嘅国家利益咧，佢哋嘅侦察机系可以咧去到好前嘅。例如头先我哋讲过啦，以领海同领空嘅基线，以十二海里做一个基准啦。佢就一定唔会插入你十二海里嘅，佢哋就好有嗰、那个，即系嗰把尺，佢哋会知喺边。咁但系佢哋潜源可以去到边度咧？佢哋有时潜起上嚟咧，可以去到十四五海里都得嘅。咁去到十四五海里，当然就要好小心啦。因为去到十四五海里嘅时候咧，对方嘅战斗机咧，理论上都已经升空做一个警戒噶啦。咁啊，升空警戒即系话你可以喺咧近距离，可能几百米嘅距离咧，你会见到对方嘅战斗机啦。咁啊，直头系劲到系你个侦察机里面，即系可以睇到战斗机对面嗰个嘅人员个情况啊，近到。咁啊，尤其是系俄罗斯同中国战机咧，佢哋嘅机师咧为咗去表示即系佢哋嗰个威慑力啦，佢哋会飞得更加近啦。咁啊，同埋佢哋亦都咧会做一啲危险嘅飞行动作，例如翻滚筒啊呢啲咁嘅动作啊，又或者咧会进行嚟一个叫做巴伦支海手术刀咧呢一种嘅危险嘅行为。咁就会用佢哋嗰个嘅飞机嘅垂直嘅尾翼，咁咧就会飞过嚟界开咧你嘅侦察机嘅底部，咁啊令到你嘅机身受损咧，就冇办法继续飞行咧，就焗住你要飞翻去。咁但系呢个一个非常危险嘅一个飞行动作嚟嘅。咁啊喺以往咧喺前苏联嘅飞行员试过啦，咁啊翻到去啊会被佢哋嘅纪律部队咧去惩处啦，但系最后。唔知点解啦，可能系政治局嘅需要啦。咁啊，最后佢都系明降暗升嘅。咁啊，呢个消息咧就亦都令到一众小粉红系非常之 high 啦。咁啊，就算喺国内咧，我相信都会有一班朋友系盲捧呢一种嘅巴伦支海手术刀嘅行为。咁啊，会唔会导致到陵水事件机场嗰次，即系我哋讲中国嘅飞行员啊，王伟啊，有样学样，佢就做咗翻滚筒动作，跟住最后亦都喺 EB3E 嘅下面飞过，打中咗对方嘅螺旋桨，令到对方咧失去咗个飞行动力，但系都赔上咗自己战机咧宝贵嘅垂直尾翼，最后咧就失控坠落南海，最后咧就冇办法揾翻之下咧被宣告死亡啦。咁所以咧去到即系呢个位置，我相信咧冇人会谂住咧。即系特登去追逐一架 EB3E， 然之后牺牲自己嘅性命咧，就令到佢去降落翻自己伟大祖国嘅机场啦。咁啊，亦都唔会有人系谂住即系搏自己嘅性命啦。咁啊，一架侦察机上面有三四五十个专家嘅性命咧，咁啊入到一个好近嘅领海，特登就俾对方俘获，或者系即系叫做尝试攞更大嘅情报，但系就随时成机人嘅性命会受到危险。所以咧，我相信喺正常情况之下啦。咁咧就无论对方嘅战斗机同埋你自己侦察机本身咧，都应该保持适当嘅距离嘅。咁呢个就系美国嗰边经常去保持一个叫做安全
专业嘅一个飞行嘅守则。咁所以我相信咧，刺探情报嘅，同埋咧去维护自己领空嘅，其实双方都有把尺。最紧要咧就系飞行安全。咁所以嗰次嘅事件，我相信咧就系、是、会双方或者有单方面啦，其实就违反咗呢个守则。咁所以咧，最终咧就导致咗咧，即系我哋见到就有一个飞行员嘅死亡啦，相当不幸嘅事件啦咁样。咁啊，呢个我哋都相信系及后，无论系中国飞行员啦，都少咗好多呢一种咧，非常之近去逼近一啲侦察机。其实咧，美国嘅侦察机依然系保持住佢哋系经常性喺中国嘅海岸，例如我哋讲喺广东啦、福建沿岸咧嘅侦察嘅，咁啊经常性都系有嘅。但系中国飞行就好少再好似王伟咁样咧，再做翻滚筒啊，再飞到好近咧嘅情况啦。咁当然啦，去到最近我哋有啲担心就系、是、最近又有歼十一嘅飞行员咧，又尝试飞近翻美国嘅侦察机 RC-135，讲紧咧系飞到30尺唔够，又系非常之近啦。咁啊，会唔会又再次重现嗰种咧有飞行员误判，所以咧撞咗落去咧？呢、这个我哋都担心。咁所以就如果你俾我再睇多次咧，我都觉得咧擦枪走火咧系喺三个可能性中应该系最高嘅机会。喂，头先你提到一个咧类似即 protocol 咁样，即类似呢啲 cases 发生应该点处理？今次咧我谂其中一个我哋好值得关注嘅点就系、是，似乎系以前未有一个 protocol 系无人机系被有人机即扣咗落嚟，咁其实点计咧？喺而家嘅即系叫做国际军事嘅惯例如果系对方出无人机，系咪即系我方都应该出翻无人机咁先叫公平咧？如果唔系嘅话，咁如果万一有人命嘅伤亡，咁究竟又点即系入边个数咧？话呢个咧个计算咧就相当复杂啦 ，Simon。因为你话如果无人机对无人机啦，咁啊好处就系双方都系冇人命伤亡，咁啊纯粹系财产嘅损失啦咁样，咁啊叫做会比较好办嘅。咁啊呢个例子系乜嘢咧？个例子咧其中一个就系、是、大家记得喺Donald Trump 咧主政嘅年代，应该2016年左右啦。咁啊当时咧有一架嘅美国嘅侦察机啦 RQ-4 啦，我哋叫全球鹰啦咁样，都系美国当代最先进嘅无人机嚟嘅。咁啊，当时喺伊朗嘅附近嘅领空咧就被击落，咁啊，但系个问题就系、是，究竟呢个侦察机系进入咗伊朗领空咧，定系伊朗领空以外被击落咧？其实就冇交代得特别清楚啦，咁样。咁啊，当时咧就特朗普非常愤怒啊，咁啊，佢扬言咧要报复，咁啊，甚至乎咧系会攻击咧伊朗嘅部队嘅，咁啊，伊朗嘅领土啊等等嘅情况。但系最后咧就冇啦，咁啊，其他原因咧我哋有机会同大家再讲啦，咁样。咁但系你话如果用无人机对无人机咧，事实上真系好少见嘅，即系我哋而家呢一刻去见到。咁啊，如果有无人机嘅进入咧，大部分国家咧都会出动咧战机去即系去伴飞啊，或者咧将佢警告啊拦截嘅情况。咁都系一个原因咧，就相当尴尬嘅。个原因咧就纯粹系因为唔系好多国家咧有呢种咁先进嘅无人机咧。即系嚟我哋举例啦，即系美国啦，系无人机嚟讲啦，无论系高中低嘅无人机咧，都系相当先进嘅。咁但系你要佢之后同佢系敌对关系，而又有咁先进嘅无人机国家咧，可能就只系剩翻中国啦咁样。咁啊，但系咧，如果你话美国会派一架嘅无人机过去，佢会唔会派无人机上去咧？又唔会嘅。个原因就唔系话无人机对无人机嘅问题，而系无人机个部署啊，其实咧需要时间。咁但系咧，如果有人嘅战斗机，因为佢哋嘅战斗机机师咧都系受过啲严格嘅训练啦，佢哋亦都可以咧短时间咧就可以即刻咧马上出动啊。咁所以咧，用翻有人嘅战斗机去拦截无人机咧，就系大势嚟嘅，呢个都真嘅。咁你当然你话如果飞得耐啦，咁啊飞咗成个钟咧，咁啊有人嘅战斗机最后都要落翻嚟啦，即系可能都需要补充燃油啊、弹药咁，咁啊要长时间同佢周旋咧，都真系要派出无人机咧都唔出奇，咁啊都唔可以抹杀呢个可能性。不过你话如果无人机同无人机空中相撞咧，就头先讲个问题啦。但系如果有人机同无人机之间出现问题咧，又要睇几样嘢。咁第一个就睇地点啦，地点究竟系边个国家嘅领空？咁啊喺个国家领空入面被撞啦，定系撞人哋咧？咁啊呢个咧又有另一个说法啦。对啦，第三咧就系、是、都要睇翻咧，即系无论系撞击嘅地点都好啦，最后边个国家去做翻个打捞？即系话，如果美国嘅战机落咗去俄罗斯嘅领空领海，但系最后美国偷鸡成功咧攞翻自己嘅残骸走咧，咁当然咧即系会俾对方追究啦。不过喺嗰个地球即系嗰个军事嘅情况之下咧，攞走咗咧就已经系神仙噶啦，基本上都追唔翻任何嘢噶啦。咁但系如果美军嘅资产跌咗落去俄罗斯嘅领海，然之后俾俄罗斯捞走咧？咁咧就美国又唔可以 claim 啲乜嘢啦，因为喺个对方嘅领海里面流走咧就属于对方嘅嘢啦。
咁所以成件事咧就有好多计算嘅因素里面，咁我哋就只能够 case by case 咁去做 study 啦。所以翻到嚟今次嗰个 case 啦，或者而家嘅发展就系双方会各执一词啦。咁其实近呢一年咧，好多同乌克兰战争有关嘅 case 都可以用呢个角度演绎嘅，即系有事系可以好大件事，但系双方都有默契想去揿低咧。又可以转头间就冇件事啦，好似上次即系波兰边境中弹咁样啦，咁转头之间就冇件事。咁今次你嘅研判会发展落去系点样咧？今次咧我都有听好多分析家讲啦，即系包括会唔会打大交啊？即系打大交，即系包括俄罗斯而家系特登去攞架战机嚟搞你，搞到你架无人机咧跌埋落嚟。咁而架无人机咧跌咗落嚟之后，佢可能仲会出动到咧一啲水鬼咧，我哋叫做。或者咧，即系啲嘅打捞船咧，将佢打捞上嚟添，咁样咁啊，攞埋你哋嘅资产啊，等等，咁啊，会引起呢个嘅世界大战啦。咁啊，甚至乎将咧呢个无人机出售，咁可能卖埋俾中国，中国咧就攞埋你无人机嘅技术，咁样令到佢嘅飞行技术大增。咁啊，嚟紧呢个海外市场等等咁嘅嘢。咁所以呢啲全部都系后话啦。但系咧，我哋观察咧就系、第一个咧就呢个无人机嘅事件咧，始终冇美军嘅人命伤亡啦。咁所以呢个事件咧个严重程度，呢个上限可以封个顶先。咁一个下限咧就冇嘅，因为你唔会知道咧，即系美国对呢一架无人机咧佢有几紧张。例如包括第一，今次无人机执行嘅任务系咪纯粹一个咧好普通嘅北约嘅侦察嘅任务，定系佢系有一啲嘅好隐蔽嘅任务进行紧？咁然之后俾俄罗斯得悉咗之后咧，一定要将佢击落下咁嘅情况啦。咁啊，另一个咧，我哋都要观察咧，就系讲紧呢部机无人机跌咗落嚟之后，美国可唔可以将佢回收打捞得翻？咁如果系嘅话咧，其实对美军嘅损失就唔会话十分大。咁所以你话最后会唔会挑动到即系值得美军要派兵出嚟，咁啊去发生任何嘅大战，即系包括啦去支援乌克兰，咁咧就喺乌克兰战场上面亲身上阵咧，呢个大家都关心啦。咁我哋相信机会真系比较低嘅呢个。咁另外会唔会系攻击俄罗斯本土咧？机会都低。咁所以咧，我哋计嚟计去啦。最有機會發生嘅咩咧？第一個就可能係制裁，即係制裁會再加難。雖然都已經有十波制裁，但係再加難，即係例如包括將嗰個俄羅斯容許佢出口嘅油價咧，由$60咧再下調啦，可能去到$40啊、$30就逼佢咧，就嗰個財政咧就會出現問題嘅咁樣。咁或者咧其他高科技嚴格禁止咧，就入口俄羅斯，連少少咧。一早已经知道嗰啲罅咧都唔俾你，咁咧就封晒，咁就令到国家咧就嗰、那个科技上咧系完全冇办法可以恢复得翻咁样。咁相信制裁系一个最大咧个出路啦。你话一早知道晒嗰啲罅又未封嗰啲，即系香港嘅啫。不过呢个我哋唔讲佢啦，你仲身在香港啊。咁我哋问多个问题，想请教多一件事咧，就系、如果无人机唔系嚟自一个国家嘅话，又点处理咧？因为我哋都有啲朋友都有啲好 pro 嘅无人机公司嘅。咁其实嗰个技术层面咧，都绝对可以做到即系基本嘅头先讲嗰啲动作。咁如果美国或者俄罗斯都好啦，都系揾一个中介人或者雇佣兵公司或者咩都好，咁去用无人机嘅方式去袭击或者去侦察，但系佢自己又唔会直接上身嘅，咁国际法上边又会点样研判呢？其实咧，国际法咧喺呢啲情况之下咧，就都显得好薄弱、好无力嘅。咁所以其实比较我哋比较军部呢边比较睇咧，就唔系国际之间点样睇，而系双方当事人佢哋点样丢呢件事嘅。咁啊，國際法都係俾佢哋攞嚟咧做中間一啲籌碼去傾偈嘅籌碼嚟嘅。咁啊，所以國際法都係擺埋一邊先。但係如果我哋觀察就係，如果佢哋雙方嘅情報人員最後得出嘅情報，就例如話包括即係當美俄雙方啦。咁啊，如果我當美國佬而家咧，佢派咗一個佢哋嘅軍事公司啦，咁啊私人嘅軍事公司，咁啊組裝咗一架無人機，咁啊著咗俄羅斯領土去刺探一啲情報。咁啱俾對方擊落，咁咧美國就會唔承認、唔否認呢件事嘅。咁呢個就係 CIA 一貫嘅做法。咁啊，俄羅斯咧就會搜集證據指控，但系咧其實最後咧都唔會做到啲乜嘢出嚟嘅。咁所以咧，往往咧呢啲嘅事件咧，除非咧係捉到正，例如邊啲叫捉到正咧？即係例如我哋講喺50-60年代啦。咁啊，當時美國有一架嘅偵察機 U-2 嘅偵察機，咁咧就由美國出發去到咧俄羅斯前蘇聯嘅本土，最後俾蘇聯嘅导弹击中，成个落咗落嚟。当时美国都仲系未知道呢件事，咁啊以为个飞行员可能就系、是、坠机啊死亡咁样，咁啊就话咧系有个气球跌咗落去，咁啊当然啦，最后俾前苏联踢爆啦，咁啊将佢上 cut 嘅片咧攞晒出嚟，然之后咧就要佢认低威认衰啊成嘅嘢出晒嚟，
尽佢一切嘅可能去羞辱美国咁样。咁喺呢单嘢上面咧，艾森豪威尔系极度尴尬。咁当然咧，佢最后咧，佢咧就系、是、有承认有单嘢，但系佢冇道歉嘅。即系佢话咧，就呢单嘢系唔需要道歉，因为咧做情报嘅嘢咧系一啲叫做可恶之恶啊，即系冇办法嘅，你一定要做嘅嘢吓。咁啊，所以做啊，一定要做噶啦。咁所以我唔需要同你道歉噶。咁啊，艾森豪威尔咧系好硬朗嘅呢单嘢。咁亦都間接咧，係呢一個事件令到歐洲係冇辦法和解，即係當時無論係英國、法國、美國同蘇聯嘅領袖嘅，當時開一個高峰會，就係、是、想一個和解嘅跡象。咁啊，結果都係泡湯啦，即係呢個嘅和解。咁但係你都見到咧，艾森豪威爾咧，雖然都知嘅，如果佢肯認低威認衰咧，其實個世界咧係有機會咧慢慢走向和平，但係佢最後都冇啦。咁啊，呢一個咧已經係一個最嚴重嘅 case 啊，其中一個。咁所以咧，大家就會睇得到啦，就係、是、去到最後，就算明知你去咗人哋嘅國家做情報刺探，亦都衰埋，佢都唔會道歉嘅。呢個咧就是、一個好明顯嘅 case 話俾大家聽。咁啊，所以你話如果兩個國家之間咧，就再透過第三者，例如話代理人啊等等嘅再做任何嘢咧，就更加會否認添，即係唔係即場捉到，係就係、是、你自己本身去做。咁啊，意圖嘅大家都清楚，但始終咧有冇證據啦，同埋最後又係嗰句，就算係你都吹對方唔準嘅，你又唔可以打對方嘅領土，你又唔可以咧，即係攞對方咧又無可奈何咧嘅情況會出現。先我哋分析完今次嘅 case 啦，咁我谂我哋最后可以咁样 round up， 即系其实相信今次唔会系唯一一次呢一类嘅擦枪走火啦。咁喺未来，如果今次唔发大嘅，咁系咪代表住类似嘅行为会越嚟越多咧？因为反正都唔系炒大镬嘅，咁啊即系以后美俄双方嘅直接 confrontation， 大家就冇咗某种禁忌噶咯。咁会唔会我哋 expect 更加多类似呢一类嘅接触咧？我谂咧，美国同埋俄罗斯咧，始终做咗对手咧七八十年啦。咁啊，大家出嘅招数咧，都大家都好清楚啊。咁所以就呢类嘅事件，我觉得今次都系擦枪走火嘅，甚至乎有可能，我觉得系飞行员嘅误判嚟嘅。即系就误判咧，结果咧就唔小心咧，就即系令到美国呢一架 MQ 九咧坠毁。咁啊，系咪要令佢坠毁咧？其实俄罗斯自己都唔系有意图嘅，我认为啊，即系始终咧就。你將個墜毀咧都唔係話好大嘅政治利益咧後面啦，咁甚至乎要咩飛啊，有好多嘢究竟點樣解話，甚至乎令到俄烏戰爭咧就火上加油啊，咁而家嘅俄羅斯嘅資源已經咁短缺啦，咁如果美軍再加大力度咧去資助烏克蘭咧，就只會對俄羅斯嘅大局咧更加不妙啦，咁所以就小不忍則亂大謀嘅情況咧，就唔應該係咁魯莽咧，去將一架美國嘅資產咧擊落添嘅。咁啊，同埋都一個幾高規格嘅無人機添。咁所以就我相信咧，就美俄之間大嘅衝突咧，機會真係唔高。反而我哋應該擔心咧，就喺咧亞洲區嘅呢一邊，即係包括咧中國同埋美國之間啦。例如咧，我哋嘅諗法就未必係無人機。好可能喺咧南海啊，例如咧三日我哋之前做嗰集啦，讲到中国同菲律宾嘅斗争啦，咁啊喺中业岛嘅附近或者喺其他咧菲律宾控制嘅岛礁上面啦，咁啊中国海警最近都系咄咄逼人嘅，咁啊包括咧中国海警、中国嘅军舰同埋中国嘅民兵啊，海上民兵啲渔船啦，其实都越嚟越近啊，即系包括咧佢哋会咁嘅，军舰啦同埋海警就会喺12海里范围以外睇住。咁而啲海上民兵咧就会冲到入去咧两海里、三海里入面咧就挑战对方，即系包括咧围住佢哋啦，唔俾佢哋做补给啦等等嘅咩情况。咁啊呢啲咧就都几令人担心啦，又系一个灰色嘅战略地带咧又再出现，咁啊甚至乎玩得咧个规模咧仲比俄罗斯更加大添。咁啊呢啲位会唔会最后导致美国咧或者其他盟国喺呢个情况之下嚟菲律宾啦，咁啊错误出手最后擦枪走火咧，其实呢啲咧我哋都系更加担心，因为咧无论系中国啊、菲律宾啊或者亚洲盟国咧，佢哋对世界大战咧无感啊，因为世界大战对佢哋嚟讲咧都系比较新嘅嘢啦，同埋咧就亦都系比较远嘅嘢。咁啊而欧洲呢边经历过一次大战、二次大战咧。佢哋嘅教訓好深刻，所以佢哋知道咧乜嘢叫擦槍走火，亦都明白咧威脅喺邊度啦，同埋咧點樣避免戰爭。咁所以咧，亞洲嘅新興國家，尤其是強國咧，喺呢啲地方上面受嘅教訓唔多啊。咁所以最後咧，佢哋冇乜經驗之下，會唔會擦槍走火咧？會有少少似第一次世界大戰嗰種咧嘅情況咧？咁呢個先係令我哋即係做軍務分析啊，或者係即係啲觀察家咧，更加擔心嘅。
所以我想在我们今次的 case 的总结，我们如果是observe 多几日没什么再大规模的冲突，暂时应该是叫诱导过一个危机了。可见将来即特别牵涉到无人机这类新科技，其实我们在国际关系的角度经常都是讲它是扭曲或者是重构国际的规范。我相信在未来是会逐渐会有一些规范出来，即有人对无人，无人对无人，即是什么做得什么不做得，什么为之挑衅，不过现在是不清晰的。我相信在以前的惯例出现了一连串的 cases， 就慢慢各个又摸索到一条公式，大概你这样我就这样，就不会有事。那是即积极的角度，就是觉得多几只这些 cases 就可以令到世界反而就找到那条 formula 在哪里。但是反过来，如果有些很有野心的人想用这些方式去做 provocative 的行为，那也都可能会得到很戏剧性的后果。所以后续刚才正如 Larry 这样说，就很视乎不同国家的Playmakers 怎样是在这个新的游戏那里去落注，还有去部署他们的军事的行为。在未来的一年，我想还有很多这些危机会出现，到时我们又会再谈。那我们又先谈到这里，多谢 Larry。 Hey， 多谢 Simon。 好。